今日嚟到荃灣呢一頭全新天地一期晏晝嘅時間，叫咗呢一個午後嘅輕量套餐，同大家一齊睇下。呢一間火鍋店細細間，睇落去嘅格局係日式 feel。餐廳有一人嘅吧台，亦都有4人嘅屏風台，採用咗先點單後付款，然後上菜。台面放咗啲嘅調味料，有辣椒油、芝麻醬同埋醬油。自助區放咗薏米茶、薄荷水，都係凍嘅。晏晝入嚟見到呢4款輕量嘅套餐，由46蚊至到48蚊，咁一於試下呢度其中嘅一款啦。我就選咗呢個美國嘅牛五花，另外嗰3款呢，就可以撳停佢嚟睇，或者係慢鏡咁樣去睇啦。先送咗上嚟呢一個喺台嘅上面呢，就係嗰個爐啦。咁側邊呢，就係可以調校嗰個火力嘅，前面櫃桶可以攞筷子、匙羹同埋紙巾，大家可以試下留意一下啦。留意下個台面嗰個爐呢，同嗰張台呢係連成一體嘅，唔會話好似一啲嘅火鍋店度呢，零零舍舍一個或者電磁爐啦，一個黑色咁。你而家睇到呢，係同台呢連成一體，好劃一。唔使話見到個電磁爐。講下佢個湯底啊，佢個湯底有壽喜燒、豬骨湯同埋昆布湯。咁我而家選咗呢一個呢，就係豬骨湯底嚟嘅。咁有其他湯底去選擇，但係有啲呢就可能要加錢嘅。佢嘅飯呢，就係珍珠米嚟嘅，都好軟熟嘅。如果係唔想要飯呢，亦都係可以加錢要烏冬，或者我下一次都會試下嘅。有一個菜蔬盤啦，菜蔬盤裏邊呢，有生菜、金菇菜同埋一啲嘅椰菜。咁牛肉呢，牛肉我見到佢呢，就係有四卷嘅，咁佢寫嘅份量呢，就係80克，咁即係平均20克一卷啦。咁呢個菜蔬盤啦，咁啊放咗啲個粟米同埋另外一片我唔知係咩嚟㗎，放落去淥一淥先。咁呢啲生菜啦，咁啊試下呢個生菜啦。櫃桶都有濕紙巾㗎喎，咁都幾體貼啊！而家再望下佢嘅全相，係未食之前嗰套餐啊，係仲有一罐嘅飲品嘅。咁我揀咗烏龍茶嗱，旁邊有一罐烏龍茶喎。不過頭先我都話啦，除咗呢罐烏龍茶呢，佢出邊呢都仲係可以選擇再攞一啲嘅薏米茶或者係薄荷水嘅。因為頭先冇察覺到自助區係有水供應嘅，所以我呢罐茶都開咗啦。咁佢呢罐茶呢，我記得呢，佢係有2款選擇嘅。啦，講翻我呢個套餐呢係48蚊，咁佢寫呢就係75分鐘用餐時間嘅。不過我都冇留意佢係咪75分鐘啦。但無論如何，佢喺嗰個餐數 QR code 嗰陣紙嗰度呢，佢有印到話離座時間嘅，俾我哋參考翻嘅。呢一個調味碟啦，咁餐桌上面呢有柚子醋，咁啊都幾好啊，有柚子醋，係啦，佢仲有嗰個芝麻醬同埋辣椒油。開胃前菜有白蘿蔔同埋
紅蘿蔔，酸酸甜甜。佢個鍋都幾靚喎。咁我叫咗呢一個呢係美國嘅五花牛肉，夾住少少肥肉嘅，咁咬起上嚟香香地啦。點下啲柚子醋同埋辣椒油啦。我覺得呢個套餐細細地，份量就啱啱好。咁呢塊係咩嚟㗎？呢個套餐呢係48蚊，我見有啲係46蚊嘅，用餐時間係75分鐘，唔使全日都唔使收加一服務費。下次有機會我都會再嚟試一次嘅，或者試嗰個壽喜燒嗰個湯底。咦？咁呢一片咁大片嘅係咩嚟㗎？我真係唔知道啊！話畀我聽下。牛肉好好味啊！